Hello， 輝啊！今日帶你哋過嚟三鄉最中心、最啱色、最有民生氣息嘅一個核心位置三鄉呢邊嚟嘅。帶你睇下呢個民生環山匯景樓盤嚟嘅。點解要帶你睇多次呢個樓盤咧？因為佢喺疫情嘅期咧，開盤嘅時候去到12000到13000嘅價錢，依家尺價只要去到680蚊一尺。單價先6800就可以入手啦，有精裝有毛坯，可以任揀嚟嘅啦。而且最緊要佢而家仲送緊全屋嘅家電大禮包，仲送多個車位俾到我哋，福利比之前好多啦。最主要咧，佢有樓巴直接去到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呢邊，有公交車直接我哋廣北關口呢邊咧，交通配套都係非常齊全嘅。門口就我哋美食街嚟嘅，啱晒我哋生活嘅所有需求嚟嘅。所以事不宜遲，帶你哋睇睇呢個樓盤嘅具體情況，現場睇睇。OK， 我哋而家上到6棟嘅視頻單位啦，呢度係兩梯四貨嚟嘅。左手邊呢一個係95方嘅一個戶型嚟嘅，我哋而家睇嘅係右手邊呢兩個89方嘅戶型嚟嘅，做翻3房2廳2衛嚟嘅，而且門口呢個位咧係私人空間嚟嘅，擺翻嚟嘅大件嘢啊、衣帽架、單車等等都係擺到嚟嘅。入到門你大概呢個係實木門嚟嘅，3合一嘅呢個功能嚟嘅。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嘅，一豎廳戶型嚟嘅，直通到我哋陽台呢邊，可以望到我哋無遮擋嘅山景嚟嘅。喺呢度咧吸引到最新鮮嘅氧氣嚟嘅。而跟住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廚房啦。廚房3邊套位置都係做好一個功能嘅分佈區嚟嘅。呢邊仲有個陽台咧，可以直接推過嚟呢邊，做成個更大嘅廚房嚟嘅。呢邊咧係睇你個人中意嚟嘅，因為呢邊咧有精裝有毛坯嚟嘅，就睇你中意邊一個風格嚟嘅啦。而且呢邊係就你嘅休息區嚟嘅，呢邊係一個帶個細路仔房間，180度採光嚟嘅。依家睇到光線係幾猛，燈都唔使開啦，非常之光亮嘅。呢邊就翻一個3段式分離一個工位嚟嘅，呢邊咧全部功能齊全啦，就睇你中意用咩風格咩市政嘅一個主題啦。呢邊就第二個房間亦都係要砌設到180度個採光綠地窗屋啦。住喺呢度每一日都係一個大自然親近接觸嚟嘅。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啦，180度無遮擋飄彩都係贈送俾你，空間感都係非常唔錯嘅。呢邊仲帶咗一個套戶洗手間，都係同樣做好多3段式一個分離嘅設計嚟嘅。你呢邊生活居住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嚟嘅啦。呢種戶型咧係非常之適合我哋嘅一個細面積人唔多嘅情況下居住嘅戶型嚟嘅。呢邊就我哋95平方嘅一個3房南北通嘅設計嚟嘅，我都係比較中意呢個戶型嚟嘅。入到門呢邊都係一個實木門同我哋嘅第一個廚房嚟嘅。廚房呢邊原本係有個騎樓嚟嘅，但係佢咧做咗一個推出嘅一個設計嚟嘅。呢個睇翻你個人啦，而且功能分佈區都係完全齊全嚟嘅，就睇你點樣設計啦。南北對流兩雙邊通風嚟嘅，住起身通風後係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之唔錯嚟嘅。電都開少咗幾度啊，而且佢嘅容器咧可以同個廳一樣大嚟嘅，可以睇到我哋山景同埋園林景觀嚟嘅，非常之清靜安靜嘅，非常之適合我哋嘅生活日常需要嘅一個因素嚟嘅啦。最主要咧，佢呢邊咧係做咗南北廳之外咧，動靜分區嚟嘅。呢邊咧第一個房間咧都係嗰個180度採光設計嚟嘅，光線都係非常唔錯，窗簾已經係拉咗過嚟嘅啦。崗位洗手間空間都唔細嚟嘅，都係做咗3段式嘅分離嚟嘅，每個區嘅功能都係非常之明確嚟嘅。呢邊係個長輩房嚟嘅，可以望住我哋山景同我哋180度嘅採光設計嚟嘅，而且空間感都 OK 嚟嘅。住喺呢度咧，心情分分鐘都舒服咗唔少嚟嘅。呢個都係我哋主人房嚟嘅，都係睇住我哋180度嘅山景同埋綠嘅採光嚟嘅。每一日喺呢邊開到去睇到呢個光線咧，每一日都係開少咗幾分鐘嘅電都可以啦，都慳咗唔少嘅電啦。主人房嘅套位都係砌出咗180度嘅採光設計嚟嘅，同埋咧佢可以做到3段式分離，每個功能都係非常之明確嚟嘅。最緊要咧，佢嘅價錢就比較有性價比啦，6800嘅一個官價嚟嘅，尺價先係680蚊一尺，有精裝有毛坯可以任你揀，仲送咗一個車位，仲埋有個家電大禮包去送翻俾你。樓下就我哋一街超市同埋我哋美食街啦，5分鐘去到我哋樓巴，去到香港太子荃灣呢邊都係冇問題嚟嘅。仲去到我哋車站呢邊，可以坐公交去到廣北車站呢邊都係冇問題嚟嘅，就睇你去澳門定係去香港啦，非常之方便嚟嘅。最要咧性價比唔錯，9萬蚊就上車，月供都係2000幾蚊就去搞掂啦。呢個性價比咧值得過嚟睇睇，可以評論區或者致電俾我哋有專車去接你對現場考察了解下。